婆婆小心洗頭，慢慢嚟。唔該晒。早晨啊，歐婆婆，今日過嚟覆診啊。早晨，歐婆婆，我係你主診醫生啊，洪醫生。今朝有冇邊度唔舒服啊？你唔舒服，我俾多張紙你啊，有咩需要再同我哋講。多謝你啊，洪姑娘。小心先啊，我扶一扶你。婆婆你喺邊啊？不如我帶你去啊！婆婆小心慢慢行啊，唔該晒。歐婆婆你好啊，會唔會太重啊？如果太重，可以幫你搞翻輕呢個房喎。拜拜，歐婆婆，記得準時食藥啦。要展示我哋對病人嘅關懷，其實就係同病人傾多啲，聽病人講多啲咁簡單。主動少少，自我介紹。一句早晨，多份關心，多行一步，設想周到。你未開口，我先幫手。耐心傾聽，彼此共鳴。重新出發，溝通有法。多點耐性，至真至誠。用心傾聽，以愛療愈。